今日咧我又再嚟咧揾阿 Winnie 幫我手整靚個樣喎。係啊 Winnie 啊之前咧有同你傾過偈啦，咁你一叫我影張相俾你睇嘅時候咧，你就話：咦，我牙骹歪咗喎。其實我自己一生人都唔知嘅。我冇懷疑啊，真係唔知。咁今日咧就真係約你一個時間嚟啦，俾你即係摸下嗰啲位啦，係啦。咁你可以唔介意嘅，你講我嘅問題俾啲朋友知道，即係究竟係咩問題咧？哇！你都係算係幾多問題啊？因為成個呢個下顎骨係成兩邊骨都跌咗落嚟，我都係第一次見。唔係嗱，因為咧我自己唔知嘅，但係咧即係阿 Winnie 咧會慢慢即係摸到啲骨，同埋教我自己摸咧，我都先至知哦，原來係會一邊點解低咗，依邊又即係高啲嘅咧，係嘛？咁頭先即係你用幾下手法，好簡單，1分鐘都唔使，就幫我整翻正喎。係啊，咁啊整翻褪翻兩嚿骨啦。咁你唔係淨係得兩嚿骨喎，你成個上下顎嗰啲牙齒全部都歪晒喎。但係我自己唔知嘅喎，嚇，即係我想講我自己唔知啊。但係你一擺啱位之後咧，我自己合埋口咧，我就感覺到牙齒同牙齒個感覺唔同咗。呢個第一。第二就係點咧？你第一下手法做完之後咧，我講嘢嗰把聲唔同咗啊！響咗啊！響咗好多啊！嚇死啊！同埋啲聞聲冇咗啊！係啊，鼻聞聲，因為我好多時咧啲朋友見到我就會問我係咪感冒，但係事實上我冇嘅，即係我一路都冇病啊。但係佢哋就覺得你係咪感冒啊咁樣？咁呢個又係今日你額外送俾我嘅喎，幫到嘅喎，係嘛？係啊，咁跟住咧，你排牙我頭先特登影張相俾你睇，成排係歪晒噶嘛。而家再整翻，你再影張相俾你睇，你會睇到合得埋咯。咁我懷疑緊咧，你可能當時整牙齒嘅時候咧，有機會咧，可能即係個時間太耐啊。咁樣咧，可能又打咗麻醉，你未必留意嘅。但係好多時咧，因為我哋有時唔識得自我檢查，咁啱你俾我睇到，哇！咁多嘢歪，因為外表即係我都唔係好識好仔細分，但係佢真係即係伸隻手啊入去嘅下顎嗰啲位摸咧，佢就好明顯摸到唔順咯，啲位係嘛？跟住下巴啲位全部都歪晒，又要褪翻。咁我之前咧，即係10年前啦，真係做過嗰啲牙套嘅。係真係 keep 住好長時間，因為打晒麻醉藥嘛，咁啊整牙套啦，係啦，咁啊整好長時間，但係我就唔知原來可能係一個過程，因為我個口唔係擘得好大啊，係咪咁樣所以歪咗我個顎骨歪咗我就唔知咯。因為咧正常嚟講咧，我哋個嘴巴咧可以擘得大少少嘅，但係你擘極都係咁細咧就係唔啱咯。正常嚟講，我哋起碼都擘到咁多，但係你只係咁多。咁你其實哇，如果擺隻雞俾你，其實你都塞唔到咁樣咬嚟食嘅喎。好似頭先個娘娘成日買隻燒鵝髀俾我食嘅，我中意食嘅，佢就要我咁，你一定係食唔到啦。係，同埋譬如我平時去定時洗牙都，你個醫生話你可唔可以擘大啲嘅口，但我真係擘唔到㗎。係啊，因為你而家你有冇覺得個嘴擘得開多咗？係，同埋總之啲牙齒嘅感覺係好齊咯，合嘅時候好齊咯，感覺到咯，係咁咯。你係好多嘢，咁同埋咧，你有冇覺得隻眼靚咗好多？係你嗰隻眼幫你打開。嗱，呢樣嘢我冇嘅，又係佢送俾我嘅。佢話其實你隻眼唔夠大咯，總之咁跟住佢又係做咗幾下手法之後咧，咁我個感覺係望嘢個範圍係大咗咯，我自己覺得啊嚇。同埋我覺得你眼睛咧係嗰個唔得好 fresh， 即係唔冇嗰種精靈，好精靈。係啊，嗰個晶體好似滾有神咁樣，我咪將你個神褪翻出嚟，然後而家你望隻眼大咗啦，而且大得嚟係有神唔係冇神嗰種咯。嗱，即係雖然咧，即係大家可能好難想像啊，點解可以推幾下？就可以哇眼啊，著鼻係啊，你又話又幫係啊，佢話我鼻歪咗，但我自己唔知嘅。咁佢又推幾下，又推翻正個鼻啊樣嘢。咁但係就真係咁簡單去用一啲手法，但係我知其實佢係用咗好大嘅陰力嘅，我感覺到嘅，唔係話，但係我又唔會痛嘅嚇，即係呢個我就覺得犀利咯嚇，即係安全咯。係啊，最緊安全無痛而有效果嘅啫，我成日都強調。咁同埋咧，你後邊。唔知係咪你因為玩手機多啊定咩？咁令到你咧成日嗰下嗰個後邊嗰個頸骨後邊，哇一嚿一嚿咁樣時候鎖實晒，你都要前兩邊喐唔到啊！
咁而家你咪褪翻正，跟住咧你會感覺左擰擰右擰擰，係鬆咗嘅，係真係鬆咗嘅嚇。即係第一啦，可能我有類風濕啦，啲筋骨會緊啦。第二真係你話做嘢啊，成日擱低頭都係有機會嘅。但係平時自己唔會點樣特別去鬆咯。但係頭先譬如你用幾下去幫我做咧，即係令到佢慢慢幫我啲骨，即係睇住佢隻手指，我感覺到噶嘛，慢慢褪咧，我自己感覺到條頸係鬆咗嘅。同埋咧，除咗你整完呢度，你下低呢幾嚿骨冚唪唥都歪，你嘅冇，我慢慢褪，垮垮垮垮垮垮。好犀利！嗱，其實我哋未做過呢啲手法咧，我哋係想像唔到點解佢用隻手可以褪到入邊啲骨嘅，但係我又唔痛嘅，但我知佢係做緊嘢咯，個感覺就係咁啦。係。同埋咧，好似你上次話啊 Winnie，你可唔可以即刻同我做晒啊？咁我就話你等一陣先，等一陣先。但係點解等下咧？我就話俾你聽，哎呀，我唔夠力，我就唔可以同你做。咁啊，你今日揾我，我夠力，我先可以同你做。有時有啲人話。哇！你拉個頭點解拉完隻手都冇力嘅？其實我用好多陰力去同你拉嘅，唔係話一日做幾個，其實做唔到嘅。因為拉頭咧，即係做咗我而家做咗廿幾年，其實每日做頂晒籠，最多係上晝一個，晚黑一個都拉唔到，即係唔可以一氣呵成，因為要休息。要需要啲體力嘅，同埋點解有時你叫我做，我做唔到。我做唔到就話俾你聽，我冇力，我唔做咯，我唔接咯，我冇理由我接咗你，我做唔到，夾硬接你就我又過唔到自己個關咯。你叫我做嘢都好有要求，好挑剔嗰啲人。同埋即係佢係好好嘅，即係譬如例如佢嚟到佢見到我個案，佢有靈感有信心，咁佢就已經知應該做咩動作幫到我，做到嘅佢就話俾我聽邊啲做到，做唔到嘅會話俾我聽邊啲做唔到咯。好似呢啲咁我就做唔到嘅。幫你鬆解就得，但係話幫你咁樣復原，我做唔到。咁我會坦坦白白俾你聽。我唔會話明明我做唔到，硬話俾你聽做到，咁我咪即係欺騙你，係咪咁講啊？係。咁咧就第一啦，真係感恩啦，遇到 Winnie 啦，同埋即係遇咗所有朋友即係好特別，其實好難去用一般西醫醫學或者我以往睇嘅物理治療、脊醫或者正骨係完全唔同嘅嚇，即係重點係無痛啦嚇，呢個我成日都強調但係佢用一啲好簡單手法咧，係可以真係鬆得到本身，將個人拉翻正咯。係啊，因為我對骨頭比較熟啊嘛，同埋可以點樣去點對點嚟拉翻啱個位咯。同埋淨係頭骨呢度咁多塊骨頭，我真係未聽過，因為我自己都識好多醫生嘅嚇，我未聽過係真係用手可以咁樣慢慢褪啊位啊嗰啲咧，真係咁我今日自己試過，我先咁介紹俾大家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希望我越嚟越靚啦，越嚟越健康啦。咁希望 Winnie 又越嚟越健康，你先可以醫到幫到更加多嘅朋友啊嘛，係咪？而家就同埋咧，我聽你把聲之後咧，我而家覺得你把聲係開咗好多啊，成個人開心咗啊，將你個鬱結咧，其實後邊咧。我喺後邊幫你做嘢咧，其實你有少少屈咗喺度㗎，咁我幫你打開咗。你有冇覺得做完咗之後咧，忽然間覺得個心境係鬆咗？係會嘅，有嘅，真係有嘅。我哋唔係賣廣告嘅嚇，我真係感覺到個人都係鬆咗嘅嚇。下次再揾 Winnie 嘅時候，我繼續拍片係啦，咁啊睇下點樣一路變靚我咯，好嘛？OK，好多謝 Winnie。